Hello，大家好，我係 Old.com 嘅莎莎，佢係 Old.com 嘅雪梨老師。今集想同大家分享就係一個我哋好多客都知道我經常會買嘅水晶，佢就叫梅林石 Indigo Gabbro。咁其實梅林石咧我想講一講，我哋之前咪成日講話當我去完一啲有負荷嘅地方，我可以攞一啲叫做黑曜石出嚟幫我做抽取。同時間其實梅林石係一種我好中意嘅水晶。我哋對上係買咗好多，即係買到一個數係有啲驚人嘅，因為我喺市場上我就係揾到球狀最多，咁冇乜其他形狀，咁我就覺得梅林石係一種可以幫助我哋去轉化平衡，甚至乎佢可以幫你做抽取。梅林石我前一輪做咗一個心形。係咪好靚啦？或者是唔同顏色嘅喎，有灰色，有啲閃耀嘅，同埋有啲定色，所以佢有紫地定色，所以佢先叫 Indigo Gabbro。我想講翻呢一隻石，佢可以點樣幫助我哋？如果當你嘅脈輪有淤塞，其實我哋嘅脈輪係需要順時針由你嘅背後進入係你嘅前身體嘅正面釋出，係不斷咁樣好似一個甜筒咁一路轉一路轉。而當我有淤塞或者我唔舒服嘅時候，佢就會逆轉。當呢個逆轉嘅時候，我想同大家講，呢個係一個好細節嘅一個話題。我哋平時會去揾水晶幫我哋對應頻率，然之後叫佢幫助我哋，係咪？水晶係可以開光放大佢嘅頻率，開光放大佢嘅頻率，而神像係注入一個神明嘅能量，然之後攞嚟供奉，而水晶係將佢本身嘅頻率淨化咗，然之後放大佢。你哋明有少少唔同嘅，咁而水晶佢的而且確係放大好多嘅能量，而呢一個梅林石佢係可以幫我哋去，因為咁講，水晶係影響我哋人嗰個叫做好精微嘅精微體。即使我哋成日講脈輪係咪啊？脈輪係咪我哋有7個脈輪係咪？而脈輪影響到我哋嘅唔係你表意識嘅嘢，未必係你肉身嘅問題，係可能關你潛意識，關你一啲核心信念，或者係一啲我成日覺得頭暈暈啊！我成日睇醫生，我覺得我體極都唔好啊，嗰啲就可能水晶會幫到你。你明我講咩嘛？即使如果你胃痛，你知道你胃痛係因為你食辣嘢，咁你就食少啲辣嘢咯，係咪？飲杯奶去中和咯。但係原來我嘅胃痛係因為我思慮，我恐懼，我怕考試，我好怕同人溝通，我嚟緊要演講，而我呢個慣性恐懼，我鎖住咗個胃。呢個層面你就可以揾水晶嚟幫你喎，好唔好啊？咁我頭先講呢個梅林石，當你有好多你嘅情緒，我哋喺薩滿會有一個叫做情緒石，而 Indigo Gabbro 就可以做情緒石。而呢個情緒石就係你要攞住兩嚿，左一邊，右一邊，攞住佢。然之後你可以對應你裡面有鬱結嘅感受，或者一件事嘅創傷。啲人成日會講咁我咪要再憶起嗰次嘅創傷咯。你可以唔使話俾人聽嘅呢個療癒方法，你只需要同自己有嗰個感受畫面。係嘅，起初可能會有少少唔舒服，但係我教你哋，你譬如因為我哋有陣時候啲嘅過去嘅事，我唔想同人分享噶嘛，啱唔啱啊？尤其是你要我重新再描述過，我又再痛一次，我唔想喎，係咪啊？每一個人都有自己唔想俾人看見嘅一啲事件，咁你就可以攞佢。因為點解啊？梅林石因為黑曜石有少唔同，我轉頭先話俾大家聽佢個分別。梅林石就係因為佢有一個和諧嘅頻率，佢除咗有黑色嘅頻率幫你做點啊，抽取你唔要嘅嘢。同時佢一個和諧嘅頻率，幫你可以點啊？轉念、calm down、滋養、轉化。即使佢可以幫你拎走你嘅，同時可以幫你補充翻你需要嘅。所以我特登揾人做個心形呢個形狀，因為我哋形狀有形就有相嘛。形狀亦都係對應緊我哋每一個人嘅信念系統，我哋覺得佢對緊我做緊乜嘢嘛，
係咪啊？就好似圓形屬金咁啦。好啦，當我吸氣呼氣，我將嗰個視覺翻嚟，我去感知。咁我哋又揾阿莎莎去做示範咯喎。好啦，佢一隻手攞住一個。咁你揾一件可能你覺得啊嗰人令我有感受㗎。好，吸氣呼氣。如果大家依家都有梅林石喺手，無論佢咩形狀都好，請你都同一時間攞住呢兩個擺喺左右手，回到個人嘅光場之中、核心之中，呼氣，同時去感覺一下嗰個畫面，當時嗰個感受、嗰個情緒，係將佢拉近。同時呢個拉近，你知道你係可以保護自己嘅一個距離。有一個人嘅身位，係啦，就係呢一個距離。然之後喺呢個時候，你繼續吸氣呼氣，因為你雙手冇錯，你願意同自己喺埋一齊。而梅林石佢去幫助你就係清理，我哋記唔記得我頭先講啊？水晶可以清理我哋去到一個好深層、好細緻嘅一個場域，然之後去感知嗰個感受，同嗰個感受講：我能夠去平衡，我能夠去不執着，因為呢一個畫面，呢個感受，我唔需要再被佢影響，我能夠帶住覺知，因為我透過我嘅一呼一吸，我將呢啲唔屬於我嘅，我將佢呼氣。呼出，我透過定息呢一個頻率，再次進入我個身體。你能夠透過呢個定息去幫助你。協助你再次見到嗰個感受，當時嗰個情景，去轉化成為不執着、不被牽引嘅一個觀察者角色。直至到你覺得你已經平衡，你就可以慢慢張開眼睛，都非常之得意嘅。好過癮係咪？係啊，最初揸住嗰陣時，我會覺得個人開始喐啦。喐嘅時候我就會感覺到係佢幫我平衡緊，所以我有啲搖動。跟住我就發現咧，有一個黑色嘅能量咧，就逆時針往下。但係好得意喎，過咗一陣係同時間佢逆時針向下啦，黑色嘅能量有一個白色嘅能量係順時針向翻上，好似係同時間通緊。同時間通緊，冇錯。係啦。所以 Indigo 佢叻就係咁解。點解我會咁不惜工本去做好多唔同形狀？我上次做咗啲按摩棒，哇係好多嘅原料先做到一支按摩棒。咁如果按摩棒我可以按我個穴位，同時可以將佢聚焦能量入去，又抽取翻出嚟。所以 Indigo 我點解會不斷咁樣去入貨，又再去做一啲貨，做唔同嘅形狀，去希望我哋身邊嘅朋友或者嚟到嘅顧客，以最一個佢哋能夠 afford 到嘅價錢，因為好似呢個心講緊都係300幾百蚊，你就可以買得到，然之後你可以揸喺雙手，而呢個能量對應可以滋養你，同時修復你，甚至乎佢有一個最好嘅就係可以釋放我哋身體嘅電磁波輻射。因為依家嘅電磁波輻射係我哋每一個人係都不能避免，點解啊？個個都咬住手機做人㗎嘛，係咪啊？我哋每一個都係要拎住個手機，所以我哋嘅身體係好多呢啲電磁波輻射。同時我哋依家又唔接地，咩叫唔接地啊？我哋即係要踩真嘅地下，我哋要
俾我哋嘅電磁波釋放，但係依家個個點啊？着住波鞋，着住膠拖鞋，係咪我哋冇做 grounding 啊？所以變咗，如果你哋可以用 Indigo 幫自己做清理，其實又係都加多一個水晶嘅工具俾你自己。同埋我同雪梨老師去旅行咧，通常都會帶 IG 石嘅。一定帶。係啦，譬如有一次我哋去埃及嘅帝王谷啦，咁都知有好多特別嘅能量喎，咁我哋都會帶條腳鏈啦，又係 IG 嘅腳鏈啦，又或者我哋知道嗰幾日嗰個體力勞動好高嘅，我哋會比較攰嘅，亦都會帶 IG 石，甚至乎我哋做咗啲 IG 石係平安扣嘅，我哋可以放喺隻眼睛度。有陣時我哋電磁波成日好似你頭先所講，係啊，我哋經常睇手機好多電磁波，其實都可以用嗰個平安球放喺隻眼度舒緩。甚至乎，其實我哋眼睛係好容易吸收好多 negative、負面影響你嘅，你催眠你啦。又或者你睇嗰啲恐怖片啦，又或者你睇到啲你唔應該睇嘅信息。我想話俾你哋聽，大部分我話有99.9% 嘅敏感症同埋上癮症，都係因為你以為你對嗰樣嘢敏感啦。其實你哋隨時係因為一件事而你植入咗，你嗰度驚嚇咗，從而你令到自己對住嗰種物質而開始敏感。但係如果我哋轉化到，所以有陣時如果你見到個小朋友嚇親驚，你即時攞個 IG 放喺佢嘅心輪，或者叫佢攞住喺隻手，同時或者我哋有陣時上網睇完啲嘢，我哋嗰晚都輾轉反側瞓唔到㗎，我哋會驚咗㗎。如果係表層嘅時候，你可以急救，就係攞 IG 去擺你雙眼，然之後你多謝原來頭先我見到嗰樣嘢，我 thank you 你，我唔需要擁有你呢個頻率，因為我知道我係安全嘅，我係被保護嗰個，我睇到喺呢個畫面，我見到嗰個我嘅驚，我嘅恐懼，但我多謝你，我唔需要擁抱呢種特質，因為呢個只係網上面嘅其中一個畫面，佢唔屬於我嘅。呼佢出去，呼佢出去，呼佢出去。因為我曾經見過啲人就係佢舉個例子，佢可能佢好執着於佢一啲嘅香味，又或者佢好執着於一種嘅sex power。但係佢唔知道原來呢種性嘅能量係因為佢嘅祖先改極名，令到佢冇辦法揾到佢嘅根，所以佢就會周圍去揾伴侶。佢好需要愛嘅滋養，佢好需要一種愛嘅互動，所以佢會沉迷於喺性嗰度。但係原來就係佢嘅爸爸冇辦法同佢連結，佢爸爸要離鄉別井，所以有陣時有好多人佢哋冇辦法知道佢究竟沉溺喺一種嘅頻率裡面，其實佢缺失緊啲乜嘢。所以有陣時，如果當我哋能夠帶咗一種覺知，可以同嗰個病態又或者嗰個敏感症對話轉化，但係我哋嘅第一步就係首先我要包容佢，同時我唔係要同佢共處。如果你冇能力，你首先同佢共處，唔係排斥佢，呢個係最基礎最基礎。同時我哋點啊？我哋再升華，我看見你，同時我多謝你喺我生命裡面曾經出現過。我哋再升華，再升華就係thank you。你要教我乜嘢？你話俾我知，我已經學懂咗，我唔需要再喺呢個困局裡面牢牢咁樣捆綁，因為我願意放下呢個執着。你哋明唔明啊？跟住再升華係咪啊？再升華就轉化佢，同時你能夠擁抱呢一個 reality，呢一個實相。但係我知道，我擁抱完之後，我 thank you，我俾佢流過。所以我哋做任何嘅療癒，我哋首先就係看見，係咪啊？看見，然之後閱讀、知曉、感激、釋懷、放下。我哋係有路徑嘅，你唔可以成日講交句，我一切都干預我，你所有都干預我 ，sorry， 你永遠冇辦法點啊？接納佢，看見佢，解説，跟住擁抱、放下、流過。其實你都唔知佢提醒你啲乜，可能又再次翻嚟嗰個病。冇錯，所以我哋唔可以將啲嘢一面倒咁掉。
掉，你只係齋掉，你冇去感知佢，冇去多謝佢，冇去閱讀，然之後和解，你啲嘢就會不斷咁點啊？牢牢咁樣一波一波咁翻嚟。個天好叻，宇宙好叻，其實佢俾你嘅係想你經驗到，然之後想你升華，而佢唔係諗住點啊？KO 你冇錯，佢唔係諗住嚟 KO 你嘛，好冇？咁呢集去到呢度啦。